今日咧，我哋過嚟睇睇中山石岐嘅豪宅啦，展旅江月灣。步行可以去到中山北站，旁邊咧就係中山三寶啦，仲有華僑城、歡樂海岸啦。地段咧冇得講，係非常之好噶。周邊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。我哋依家咧過嚟睇睇樂動家居嘅89平方，3房2廳2衛。我哋依家響到3房啦，可以望翻咁靚嘅樹景啊！89平方3房2廳2衛，總價咧先100零萬就可以攞低啦。最主要係全屋精裝交付，仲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啦。比如我哋嘅電視25寸嘅送翻俾你，我哋大廳啦，仲有3間房嘅空調全部送翻俾你，仲有我哋嘅廚房3件套全部都係有晒噶，仲有我哋嘅淨水器啦、冰箱啦，都係送翻俾你噶。我哋呢邊咧仲多咗一個露台添，我哋依家家居嘅綠動咧係比10度，實用率咧會更加高嘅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咧，我哋仲送埋你空乾一體化嘅洗衣機添啊，係咪非常之好啊？我哋89平方嘅3房2廳2衛，全部咧都係朝南向，而且咧冇任何遮擋，非常之安靜，舒適度咧係非常之高嘅。最主要係佢嘅實用率咧係比較高噶。再過嚟睇翻我哋嘅生活區，第一間啦，洗手間所見之所得全部都係有噶。再過嚟睇翻我哋嘅長輩房添，我哋係3開間，全部咧朝南向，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，我哋嘅樹景嘅。我哋依家咧就響3樓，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，採光咧、通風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我哋嘅長輩房咧都係幫你預留咗一個衣櫃位嘅，1米8字床咧3邊落床位，最主要我哋嘅飄窗咧係全部幫你打埋晒噶啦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 BB 房啦，BB 房咧望翻出去係我哋嘅連廊嚟嘅，因為我哋呢邊咧係1梯2伙，呢邊嘅話咧會有個好長嘅連廊，連到對面又係1梯2伙嘅。咁呢個連廊咧其實係非常之實用噶，有啲爸爸啦，如果喺屋企有小朋友嘅情況下，又想食煙，咁就可以去到外邊嘅連廊食煙啦。對屋企人嘅健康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嘅習慣嚟噶。咁呢個咧都係非常之實用。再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啦，1米8嘅牆，3邊落床位，衣櫃咧都幫你安排晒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位置係我哋嘅飄窗位嚟嘅，都係全部幫你打咗，全部都係屬於贈送俾你嘅面積。89平方3房2廳2衛，帶埋精裝修，而且首期咧只需要7萬蚊就可以攞低，仲送埋你68000蚊嘅全屋家私家電，響中山石岐嘅呢個位置，你覺得點樣咧？除咗98平方咧，10棟嘅120平方大4房，咁依家價錢咧都係非常之筍啦，單價11000蚊，仲帶埋全屋嘅精裝修，仲有送埋88000蚊嘅豪華大禮包啊！我哋依家呢個咧120平方，仲可以做到南北通透互聯啊！咁呢個廚房係咪非常之大氣咧？呢個窗咧打開咗之後就可以直接南北通透啦，呢邊咧仲預留咗冰箱位添。呢個120平方咧大4房精裝修，送埋全屋家私家電，首期咧9萬蚊就可以攞低，你覺得點樣咧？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咧，發埋詳細資料俾你睇睇啦。